屋企想裝修，康師傅幫你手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康師傅。今次我會帶大家睇下呢個實用面積只有180尺嘅一人單位，用9萬幾可以做到乜嘢效果呢？咁入到嚟大門左邊嘅鏡頭呢，就見到一個大窗。其實呢個廳呢，只有100尺左右到嘅。咁而且上手呢個地下冇做過任何瓷磚嘅。同個廳比起嚟咧，竟然有一個巨無霸嘅廁所。咁實用嘅廁所咧，需要改動嘅地方就唔需要太多噶啦，牆身磚啊、地台磚啊都好靚仔噶啦。入翻嚟左手邊見到廚房門啊，係啦，冇錯，呢個就係廚房達人嘅至愛啊！我哋睇下四周圍嘅環境，天花上邊咧冇視玻璃問題，冇漏水問題啦，而且間隔咧都係四四正正。左手邊可以擺雪櫃。星盤嘅右邊咧就可以擺個洗衣機。咁大家都睇晒成間屋啦，咁喺有限嘅空間咧可以創造出幾多嘢出嚟咧？咁記得睇到片尾，同埋記得幫手訂閱下我嘅頻道啦，唔該晒。翻到嚟睇下呢次單位嘅設計平面圖啦，同埋家私嘅擺位啦。咁呢一張就係呢個單位嘅平面圖啦。咁入邊都標晒所有尺寸嘅。咁有興趣嘅可以攞嚟睇一睇嘅。咁轉翻嚟右邊就係個 3D 圖啦。咁你睇下 3D 圖嘅擺位先啦。咁首先會轉翻嚟廚房啦。廚房都會係左手邊係雪櫃啦。右手邊會擺個洗衣機嘅，咁星盤都擺翻嚟呢個位，咁煮食爐都喺原來嘅舊位噶啦，咁都係一字形嘅上櫃加下櫃。咁翻嚟浴室咧，浴室係會有個鏡櫃，同埋一個吊腳嘅洗手盆啦。咁睇翻嚟個廳房啦，廳房咧我哋係會利用呢個衣櫃做一個間隔，而且係一個半開放式啦。入邊嘅床咧係2米1乘1米嘅空間。咁轉翻嚟呢個衣櫃下邊咧，咁呢個位俾翻廳用啦，做一個趟門設計啦。咁考慮個儲物空間有限咧，我會喺梳化上面增加一個上吊櫃。轉翻嚟門口呢邊咧，就 C 字櫃加鞋櫃啦。咁樣設計嘅好處咧，就係會保留呢一忽嘅活動空間啦。咁電視都會擺翻喺對面噶啦。翻到嚟單位啦，咁經過咗個零月之後呢，咁成間屋呢，我哋已經做好晒啦。咁地下呢，我哋就鋪翻咗 SPC 板啦。咁全屋嘅家私呢，以白色加原木色為主嘅。咁我哋利用嘅板材呢，全部都係生態板。咁睇一睇下邊嘅鞋櫃嘅空間先啦。咁呢邊係一個鞋櫃嘅，如果唔夠呢，咁左邊呢個將來都可能有一個鞋櫃啦。咁如果足夠的話啦，咁可以變成另外一個儲物嘅空間噶啦。梳化上面嘅吊櫃，除咗可以增加儲物空間之外呢，都可以令視覺上有一個區分空間嘅效果。半開放式嘅間隔衣櫃呢，咁細節上嘅處理呢，我哋係用咗圓弧同埋錯級嘅設計。咁開箱嘅解說呢，我暫時就係講到呢度嘅啫。咁留意翻片尾呢，我會講翻成個工程做咗乜嘢項目同埋最後嘅真實價錢，記得留意到片尾啊！